好啦，第七條，咁呢題咧，咁由於空嘅體積係1/3派 r 二次 h，不過呢條有啲特別，因為佢話俾我哋知咧，個 height 咧同埋個 base 係一樣嘅，咁即係話咧，佢 r 係會等於 h，咁當然我哋要單一嘅數字啦，咁就係1/3派 r 3次，咁時間關係咧，我都計咗佢當時喺靜低水嘅半徑咧係6嚟嘅。咁呢條式就好明顯揾 rate of change 啦，咁就 differentiate both sides with respect to t 啦。咁呢個我不嬲都寫㗎啦，記住要寫啦。咁 dv dt 就等於1/3派3r 二次 dr dt 就係所有我哋想要嘅嘢啦。咁當然睇翻啲資料啦，佢俾咗啲咩我哋？佢俾咗個 volume 咧係 decrease 啦，當然因為個體積不斷減少啊。dv dt 咧就係負數啦。咁 r 就係6啦。咁塞翻晒啲嘢入去，我哋負2派1/3派3/6二次 dr dt。咁會計到 r 係負數，咁好正常嘅，因為佢個半徑都個體積不斷細，你始終都會不斷細啦，所以掉埋個答案。-2除18，因為派同派約咗啊，所以咧佢最後36嚟嘅呢個寫錯。最尾 dr dt 咧，記住寫單位啦，-10⁻1個 cm per second。OK， 呢條比較簡單啲。